好，再落嚟咧就到 hook up 嘅教法啦。咁咧基本上咧佢就要拆咗個 handguard 嘅下面嗰部分啦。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呢一度有個格咁嘅掣，咁咧就可以向前啊向後啊咁樣咧，你就可以教到 hook up 噶啦。咁但係咧有人講過咧，就係話你哋而家嗰個牌子嘅 hook up 膠咧就唔係咁好啊，有機會變形啊各樣啲嘢。咁一發覺個 hook up 嘅情況唔係咁好嘅話咧，咁睇嚟要買翻粒GMP 又出個 hook up 膠去換啦。咁嗰啲到時再算啦，你試咗之後就咁都係一樣啦，就係教 hook up 嘅時間咧，亦都係逐槍去教咯。咁見到個彈道係射到遠啦直嘅時間咧，咁就 OK。如果你會發覺到咧，佢教咗之後撳到好低冇 hook up，都會依然係會炒到上天啊各樣啲，咁可能會用翻一啲比較重啲嘅 BB 彈，因為我哋而家打呢支嘅話咧，我哋通常都會用0.25 gram 嘅 BB 彈嘅。咁咧就令到個彈道就會穩定啲啊，因為始終呢啲槍個出氣量咧個動能比較大，咁可以撳翻好啲嗰個準程度啊各樣嗰啲嘢啦。同埋就係亦都有機會咧，可能話當我閂晒個 hook up 之後咧係冇開咧，咁咧就有機會係打出嚟啦，好似嗰啲叫做掠珠喺前面就掠出嚟嘅話咧，咁亦都係個 hook up 可能會有少少問題。咁到時咧就再 check 一 check 或者到時睇下點樣再去研究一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啦，都會有咁嘅機會嘅。呢一 part 就係 hook up 嘅。